嘅營養補充品嘅。咁啊好啦，首先第一個我自己非常之中意嘅就係一個非常珍貴成分嘅一個補充品啦，叫做 Michael Adder 蟲草菇菌精華嘅。咁我自己覺得呢樣產品咧，對於香港人係好適合嘅，因為點解咧？香港人最中意咩？方便、快捷，係咪？呢個產品咧，只需要係粉末狀態，只需要加落你中意嘅飲品或者湯裏邊咧，已經可以飲得㗎喎。咁呢一個配方咧 ，Michael Adder 啦，蟲草菇菌精華咧，其實佢呢一個配方最主要咧都係支援我哋嘅免疫系統嘅，而佢用嘅成分咧當中咧都係一啲適應原嚟嘅。咁適應原咧有咩特質咧？首先第一，佢係冇毒性嘅。第二，我哋食咗個身體嘅時候咧，佢會配合我哋嘅身體有一個調和同埋協調嘅機制啦，令到去配合我哋身體去返一個平衡嘅狀態，因而咧可以對應身體各種嘅壓力嘅。咁你話有啲咩人先至啱食呢個產品咧？咁其實好多人都啱嘅。一啲壓力大嘅人啦，身體比較弱嘅人士啦，免疫力低嘅人啦或者想精神一啲嘅人，而又唔想飲咖啡嘅喎，咁又就受唔到咖啡嘅人咧，呢一個配方都好好。又或者咧，好似我哋即係中醫成日講過條氣唔係咁好嘅人咧，呢個配方都非常之適合嘅。咁又或者一啲真係本身唔係咁中意吞軟狀補充品嘅人啦，都會非常之適合呢個產品啦。又或者可以不妨都介紹下俾一啲本身比較接受中草藥成分嘅保健品嘅人士咧，去試下呢個產品。咁好啦，第一個咧非常之珍貴成分咧就係咩咧？蟲草啦。咁如果可能大家都知道蟲草咧，對於免疫系統咧係非常之有幫助嘅。咁我哋蟲草咧都分好多個等級嘅，其實。咁如果大家都有啲研究嘅話咧，我哋用嘅呢個蟲草咧係真係冬蟲夏草，唔係一啲次等一啲嘅蟲草配方嚟嘅。而個成分咧個比例喺個產品當中咧都非常之高嘅，絕對咧係媲美得上市場上好多其他大嘅品牌嘅用嘅蟲草一樣嘅。咁蟲草本身咧，對於我哋嗰個免疫系統啦係會有幫助啦，對於我哋嘅氣管啦可以強化我哋嘅氣管嘅問題啦，亦都對於我哋嘅肌肉疲勞啦可以舒緩多一啲嘅，咁亦都改善我哋嘅血液循環嘅。好，第二個成分啦，就係啲咩咧？猴頭菇啦，猴頭菇可能大家好多時煲湯嘅時候都會用得到啦。呢種食物咧好多人都食過㗎啦，其實咁佢都係屬於個菇菌類啦。咁佢亦對我哋嘅身體上有啲咩好嘅改善到嘅方法咧？就係佢對於我哋嘅認知能力啦，同埋神經系統咧都會有幫助嘅。好，第三個成分咧，就係亦都係一個非常之珍貴嘅成分嚟嘅。咁啊就係雲芝啦。雲芝咧，可能大家都有接觸過，好多時一諗起佢就會諗到覺得係幫助預防癌症嘅問題啦。咁可能好多人都有啲認識嘅。咁除此之外咧，其實咧佢當中咧都有一啲益生元喺裏面嘅喎。咁所以對於我哋嘅腸胃道啦，其實係非常之有幫助嘅，可以保持我哋嘅好嘅益生菌喺腸道裏邊嘅。咁而第二樣嘢咧，雲芝咧比起靈芝啦好多時都會一齊去諗㗎啦。其實咧，佢更加有一個功效咧，就係咩咧？可以固本培元嘅。咁所以即係可以鞏固翻咧我哋本身嘅腎氣之餘咧，亦都係補翻我哋後補嘅脾氣。咁講緊脾胃個脾，唔係發脾氣個脾氣啊。OK， 咁所以對於我哋整體嘅免疫力咧都可以提升嘅。好，到最後第四個成分啦，就係黃芪根啦。黃芪根咧係一種植物嘅根部啦咁佢活性成分咧其實係非常之多嘅。咁佢咧對於我哋嘅呼吸道系統啦，或者行氣呢一方面咧都係有幫助嘅。咁所以一啲氣管比較弱或者身體比較弱血液循環弱嘅人士咧，食咗呢個黃芪根咧都會有啲幫助嘅。咁好啦 ，Michael Adder 蟲草菇菌精華咧，其實最主要咧有三大好處嘅。第一，整體支持我哋嘅免疫系統啦；第二，補氣，令到我哋嘅精神能量咧可以提升得到；第三就係令到我哋嘅認知同埋神經健康咧都有幫助。咁一個咁方便嘅產品咧，咁其實又有咁珍貴嘅成分喺裏邊咧，我就覺得大家必定要試㗎啦。咁而且咧點樣用法先係最好嘅咧？嗱，
呢一個咧就係我自己本身啦，同埋我嘅團隊啦，咁非常之多謝佢哋嘅協助底下啦，我哋好中意試產品嘅，因為揾一啲最好、最方便又好味嘅方法咧，等大家可以去飲用呢個產品嘅。咁我哋可以加落我哋嘅湯度啦，你見到喺左上角，亦都可以加落一啲我哋譬如個個都中意飲，好多人都中意飲咖啡或者茶裏邊當中咧都可以嘅，甚至乎中意整嘢食嘅人咧可以加落去整下 cookies 啊又得，又或者可能一啲菇菌湯類嘅湯麵啊，你加落去都可以喎。即係一啲身兼數職嘅媽媽咧，可能就有時為咗慳時間咧，又想照顧到家人嘅身體咧，呢一個配方真係好方便嘅。咁好啦 ，Michael Ellen 蟲草菇菌精華咧，而家已經喺 hk.shop.com 已發售㗎啦。咁一個咁珍貴嘅產品，性價比非常之高嘅，咁大家就要快啲去試下啦。第二個升級嘅產品就係咩咧 ？Glutathione 固美清啦。咁呢一個產品我自己都好中意，亦都試咗㗎啦。其實就係因為我自己本身人咧超級貪靚嘅。所以為咗靚咧，追求到極致咧，公司非常之好，有產品咧可以由我哋嘅細胞開始照顧到嘅，所以靚咧去到盡頭咧，由細胞開始啊。咁咧而家咧其實都係一個熱話嚟嘅，因為2016年嘅時候咧，一位日本嘅科學家啦，佢攞咗個諾貝爾獎啦，就係因為發現到細胞當中咧有一個叫做自體吞噬嘅一個機制嘅，咁究竟係咩嚟嘅咧？呢樣嘢？呢樣嘢其實簡單啲嚟講，就係講緊我哋細胞裏邊咧，其實會有去舊迎新嘅一個機制，又或者我哋講緊好似回收再循環我哋細胞裏邊自己嘅嘢，呢一個動作咧，去確保咧我哋嘅細胞咧係可以保持健康啦，同埋正常嘅功能嘅，亦都係保持我哋平日嘅免疫力嘅一個重要嘅環節嚟嘅。咁而我哋人體咧，體內嘅細胞咧，隨着年紀增長咧，就會慢慢減少啦。咁而佢用嘅能量咧，亦都係隨著因而下降啦。咁 Glutathione 呢個固美清咧，其實就可以咧支持翻我哋細胞對於氧化嘅壓力啦。第一，第二咧調節到身體裏邊嘅自由基啦。第三咧，令到咧我哋細胞咧更加有活力同埋更加靚嘅。咁有啲咩人士係適合食 Glutathione 固美清咧？咁其實一啲想細胞健康啲啦，想再靚啲啦，想個人精神有活力一啲，甚至乎一啲即係中意運動嘅人，想提升自己嗰個肌肉嘅能量嘅人咧，其實呢一個配方都非常之適合嘅。咁佢當中有啲咩主要嘅成分咧？咁第一，有一個專利嘅谷胱甘肽 Opitec 嘅成分喺裏邊啦。第二，有呢一個褐皮素嘅熱水合物啦。第三，有呢個紅菜頭嘅萃取物喺裏邊嘅。咁咧專利咧，我哋成日都講公司嘅產品咧，點解同人哋唔同咧？就因為有專利配方。Opitec 谷胱甘肽咧，其實咧佢係一個還原型嘅谷胱甘肽嚟嘅。咁佢個活性咧係比較高一啲，咁活性高代表咩咧？我食咗落肚，其實個吸收率咧係都會高一啲嘅。咁而谷胱甘肽本身喺我哋身體裏邊係喺邊度會發現得到咧？其實我哋身體裏邊肝臟啦、心臟啦、肺部啦，甚至乎肌肉一啲骨骼地方啦，我哋都會自然咁產生咗出嚟嘅。咁其實佢谷胱甘肽喺身體發揮咩作用啦？第一就係好似我頭先所講，就話呢一個細胞自着呢個過程咧，佢會幫助得到嘅，令到我哋一啲唔健康嘅細胞咧，可以快啲凋謝咗，做翻一啲新嘅出嚟。OK。第二咧，佢令到我哋細胞與細胞之間，大家傳遞信息去溝通嘅能力咧，都會提升喎。另外第三樣啦，就係佢對於皮膚健康係好好，因為點解咧？喺身體裏邊咧，佢令到我哋皮膚當中，尤其是維他命 C 同 E 好多時一啲重要嘅抗氧化物咧，佢可以令到佢哋再循環再生嘅。而第四咧，佢都好支持我哋嘅 DNA 嘅修復啦，同埋合成嘅。咁所以點解我話要靚咧，係要由細胞開始咧？就係因為佢令到我哋嘅 DNA 嘅修復都會有幫助嘅。
咁最後啦，就係我哋嘅肝臟健康咧都好緊要，因為提升到谷胱甘肽嘅水平咧，對於一啲有肝臟問題嘅人士咧都有啲幫助嘅。咁所以整體而言咧，提升到谷胱甘肽嘅話咧，對於我哋嘅細胞嘅抗氧化能力咧，同埋對抗自由基，甚至乎免疫健康上咧都會有幫助嘅。咁 OPTAC 嘅谷胱甘肽有啲咩特別咧？咁頭先講過啦，我哋人咧年紀大咗啦，會身體內嘅谷胱甘肽水平咧會慢慢咁樣下降落去嘅。咁而一啲外在嘅因素咧，譬如好似食煙啊，又或者空氣嘅污染物啊，甚至乎過量嘅運動啊，身體各方面嘅壓力咧，都會令到我哋個谷胱甘肽水平咧係會慢慢下降嘅。咁而 OPTAC 咧嘅谷胱甘肽咧，服用咗喺身體裏邊60分鐘到120分鐘之內咧，佢其實可以提升到我哋血液當中嘅谷胱甘肽水平咧，多達3倍或以上嘅。咁所以其實呢個專利嘅谷胱甘肽嘅配方咧，其實嗰個吸收率咧係非常之高嘅。咁另外咧，亦都對於一啲貪靚嘅人士、一啲女士啦嚇，好關注我哋嘅皮膚嘅質素嘅。咁其實除咗提升咗谷胱甘肽水平之餘咧，多少少OPTAC 嘅谷胱甘肽咧，令到我哋體內咧製造呢一個膠原蛋白肽咧都會提升，因而令我哋製造膠原蛋白咧都會多咗，所以皮膚咧嘅彈性都會有改善嘅喎。好，另外第二個主要嘅成分啦，就係合皮素二水物啦，二水合物啦。咁有啲人咧可能會都見過呢個成分嘅，佢另外一個名稱咧亦都叫洋葱素嘅。咁其實咧佢係一種類黃酮嘅抗氧化物啦。咁其實佢會協助我哋嘅肥大細胞嘅活動啦，等我哋身體嘅免疫力可以提升嘅。咁亦都可以做到中和自由基個效力啦。另外第二樣嘢都好緊要嘅就係咩咧？佢可以咧輔助到新呢一個礦物質喺我哋細胞裏邊咧，可以提升佢嘅活性嘅。因而咧好多病毒出現咗喺我哋身體嘅時候咧，佢複製個能力咧都會減慢咗，所以又係提升到免疫力嘅其中一個原因啦。好，到第三個主要成分咧就係紅菜頭嘅萃取物啦。咁紅菜頭我諗大家一定食過啦，係咪？咁但係平日喺飲食當中，真係好難會食到好多㗎，係咪？咁中意食都唔會食到好多嚿啦，係咪？咁佢點解咁有用咧？對於我哋身體點解又有一個抗氧化能力咧？因為當中咧裏邊咧有一個叫做硝酸鹽嘅成分嘅 ，OK？ 咁硝酸鹽咧係有啲咩作用咧？佢食咗落我哋身體嘅時候咧，佢對於我哋心血管當中嘅一氧化氮呢個物質咧會提升咗嘅。咁喺血管當中一氧化氮提升嘅時候咧，我哋嘅血管彈性咧又會高咗咯喎。所以咧一啲如果本身發現個血循環比較慢嘅人士啦，又或者成日都覺得好凍啦嘅人咧，都係反映嗰個血液循環唔係咁好咧。又或者本身對做運動好有要求嘅，即係喺嗰個肌肉嗰個耐力嗰方面咧，佢都想重點提升一下，等佢可以運動嗰個 performance 嗰個效果會更加好咧。咁其實呢個紅菜頭嘅萃取物咧，都可以幫到我哋嘅血液循環啦，以至乎幫到我哋整體嘅體力同埋能量嘅。咁所以咧 Glutathione Q 顧美稱咧，最主要嘅3大好處，第一，佢亦都係一個支援免疫健康嘅好好嘅配方啦。第二，佢提升到我哋體內嘅抗氧化水平，而且呢一樣嘢咧係針對性我哋細胞層面去做得到嘅嘢嚟嘅。咁第三就係提升到我哋整體嗰個細胞嘅健康啦，同埋佢嘅功能嘅。咁我哋即係坊間上咧，可能都有好多類似同等嘅產品嘅。咁我哋點解個配方咁好咧？咁其實第一 Glutathione 咧，其實就真係頭先所講過，我哋有個專利嘅成分 OPTAC 谷胱甘肽呢個成分喺裏邊啦。咁再配合埋咧同埋佢係一個還原型嘅谷胱甘肽啦，吸收率係高好多嘅。咁再配合埋呢個合皮素啦，同埋呢一個紅菜頭萃取物啦，
3個咧係有一個協同嘅效益喺裏面嘅，咁所以咧能夠整體支援到我哋個免疫功能啦，同埋令到我哋嘅中和到自由基啦，亦都咧對於我哋身體細胞每一個細胞裏邊都有一個粒線體，我哋叫佢細胞裏邊嘅發電廠咁啦，令到佢可以轉化能量嘅時候咧都可以提升得到嘅，因而對我哋整體嘅免疫力啦、抗氧化能力啦，以及我哋嘅認知啦同埋神經健康咧都係有幫助嘅。咁 Good-to-Q 顧美清啦，再一次同大家講，中意靚嘅、貪靚嘅人士咧，一定唔好錯過 Good-to-Q 顧美清，其實真係鞏固我哋嘅細胞，令到我哋細胞更加靚，而且好似一個細胞嘅清道夫咁樣。咁而家咧已經喺 hk.shop.com 咧隆重登場，咁大家可以快啲試下啦。多謝咁多位。咁嚟緊咧，將會咧有另外幾個產品咧，我就會交俾 Annie 媽營養師去介紹啦。有請。Hello。